各位朋友晚上好啊！歡迎嚟到樂園易方翡翠工作室內有開啊！咁啊，年初三啊，冇乜嘢做啊，拜完年啊，咁就攞嚿石頭出嚟俾大家欣賞下。呢塊石頭咧，莫西沙嘅，呢塊石頭咧就淨重1公斤，都其實幾重啊！咁咧，呢塊石頭咧，我會開一開槍俾大家睇嘅。咁開槍之前咧，我壓一壓燈俾大家睇下呢塊石頭係點。嗱，大家可以睇一睇嘅表面。但其實沙感咧都好細膩嘅，因為見唔到入邊有啲乜嘢，係咪？見唔到啲乜嘢啦？開始係呢啲咧有啲黃光感啊！莫西沙傳統嘅石頭咧，灰皮黃光感係會有噶啦，記唔記得？呢啲位。因為我冇打濕去做啊，所以咧你所睇嘢未必係咁多。如果個濕咗水咧，佢就會更加乾嘅啦。呢啲位，我試試濕一濕水俾大家睇啊！呢度啦，濕濕水，再俾大家睇。嗱，大家見到呢個，咁我嚟緊咧就會開窗呢度，開完地俾大家睇下個效果係點。趁有時間，大家估下依塊石頭莫西沙石頭會係咩樣？多謝大家收看。好啦，咁個石頭已經開咗窗啦。呢件係正宗莫西沙石頭啊。咁咧開窗會見到啲咩咧？我做咗簡單處理嘅啫，其實冇乜點拋光嘅，用啲糖水同埋用啲沙膠咧去做個效果啦。咁企近啲俾大家睇啊。咁嘅效果咁嘅。佢上面呢個係咩嚟咧？係棉嚟嘅。有棉嘅佢，只係我開個窗個位有棉嘅，咁冇棉嘅地方就係呢啲度位啦，就水化咗啦，入邊咧會化底嘅，咁究竟入邊會係點咧？真係要切咗先知啦。咁我打燈壓燈俾大家睇下。OK， 咁可能會更加清楚。嗱，入邊仲有飄花嘅。係啦，咁有反轉啊，喺另一邊壓燈啦。嗱，飄花更加清晰嘅，入邊有帶啲綠嘅，你可以大家見到。咁壓實晒會點咧？冇問題嘅，完全係一個冰螺種嘅石頭啦。咁弊在係有陣棉喺個面嗰度，咁呢個棉咧要清咗佢，切入去先知入邊點樣化法。咁好啦，呢嚿石頭介紹到此為止啦，多謝大家收看。